大家好，我是福靖。咁今日都嚟到赤柱，但系呢个地方咧有少少唔同。呢个地方叫春坎阁。今日我过嚟咧系想分享一件我觉得几有意义嘅爱情故事。我哋唔讲啦，我哋 let's go 啦。故事的女主角咧就是一个很平凡的女仔嚟，咁佢就喺一间报纸公司度工作啦。咁佢嘅生活咧就是每日翻工放工，佢都有一段好稳定的关系。而每一间报纸公司咧都会有一个工程部啦，去负责勾线去获得最新的消息嘅。而男主角咧就喺嗰度工作啦。咁即系话男主角同女主角都系喺同一间公司度做嘢嘅。剛才上到山嗰度咧，都是春坎阁嗰度嚟嘅。但是咧，我哋目标不是嗰度，而嗰度咧有得再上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奇形怪状嘅石头啊。如果大家得闲可以过嚟爬下，但是咧嚟之前咧就最好准备多啲食水啊、食物啊，同埋行山嘅装备都要好少少。对鞋就最好揾啲防线嘅鞋，咁样就安全至上咯。系啦，春坎阁终于到啊！我哋终于嚟到啦。去到有一日，同女主角拍咗七年多嘅男朋友终于同佢分咗手，而个问题系咪喺男主角度咧？咁就梗系唔系啦。因为虽然男主角一直都好中意女主角，但佢系乜嘢都冇做过。有时候爱情就系咁荒谬噶啦。就算你同嗰个人一齐咗几耐都好，最后同佢结婚嘅都未必系嗰一个。就好似我中学毕业嘅时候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情侣啊，可能话由中一开始到中六都系拍紧拖，点知去到毕业嘅时候咧，都系分咗手，就系咁样。收到女主角分手嘅消息咧，男方嗰边好开心，因为佢发现佢自己终于有机会啦。但系一开头嘅时候，因为个女仔仲未走出阴霾，所以佢一开头比较冷淡少少，但系到最后，男主角终于用热诚打动咗女主角啦。而我身后嘅呢一度咧，即系春坎阁咧，就系佢哋第一次拍拖、第一次拖手嘅地方，太浪漫啦，实在。好嘅。但好可惜啊，好景不常，去到1997年嘅时候，出现咗大批嘅移民潮，男方咧就好想去加拿大，而女方咧就觉得香港系佢屋企，佢唔想走。咁我相信好多唔同嘅情侣都有闹过交，往往最后一次闹交都会令到你哋分手。而去到呢一次，佢哋嘅关系终于出现咗决裂啦，男方就去咗加拿大，而女方就留咗喺香港。而后面呢一个春坎阁炮台咧，就系、是、一个英治时期嘅炮台，就喺97之前已经起咗噶啦，系一个都几有英式嘅地方，亦都系属于佢哋时代嘅地方。但是真金不怕红炉火，那半年之后呢，他始终都是忘记不到大家。有时有些东西是你的就是你，不是你就不是你。那他们去到最后了，终于一起回。而去到12月23日，即是今日，他们就在这里拍了结婚照。在某一年的八号风球，他们还结婚了。而他的女儿，即是个官，即是我的官，跟我分享这件事的人呢，跟他的初恋直都在这里。所以我这个地方是很值得介绍的。去到最后呢，那故事就已经分享完了。而呢一個春坎阁咧，除咗可以燒嘢食啊，仲可以過嚟打下卡嘅。睇呢件事咧，其實我有樣嘢好想講嘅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葉念心嘅愛情故事，就是、愛情電影啦。我發現咧，佢嘅事嘅大綱全部都係好普通，一個好平凡，每個人都有可能發生嘅事。但係只要大家肯細心去感受，就會有一種唔同嘅味道。唔知道大家有冇你哋嘅愛情故事，甚至係你哋嘅事想分享俾我聽咧？希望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係咯，咁如果大家覺得邊個故事真係覺得哇好正啊，就記得 like 人哋嘅 comment 啦。去到最後想同大家講嘅就係、是。无论拍紧拖、冇拍过拖、未拍过拖嘅人，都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！祝大家有得去玩就去玩啦，因为我要翻工啊！好，拜拜咁多位。